有3分之2嘅送件咧都係出現咗問題喎，即係好似我啱啱講嗰啲咧，派遲咗啊、派錯咗啊、唔見咗啊，全部都有發生過。咁 Yodel 又好差喎，有啲人話唔撳門鐘，有時仲放喺鄰居個垃圾桶隔離喎。哎呀，唔知點講，揾唔到個措辭，即係點解佢哋咁 rush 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英語關 channel， 我係 Sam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幾搞笑嘅話題啊，咁係關於英國最差嘅速遞商。咁啊，同埋有啲咩方法咧可以避免派速遞嗰個人咧，其實可以派到件俾你，唔會有啲咩差池咁樣。咁啊，想同大家分享下 ，OK？ 咁話說咧，其實我之前寫過 post 啊，咁就關於最近有個調查啦，咁就係英國通訊管理局咧就去公布邊一間係最好嘅速遞商啦，邊一間係最差嘅速遞商啦。咁先講最差啦，咁就原來咧連續3年啊冧莊成為最差嘅英國速遞商咧係 Effie 呢間公司喎。咁 Effie 呢間公司點解會俾人評作係最差咧？咁啊有啲咩原因咧？就包括遲咗送件啦、送錯件啦、件唔見咗啦，又或者係有時咧你會收到個信息呢個電話啦，咁收到個信息就係話呢件已經派咗啦，咁然後你落去開門睇下啦，咦點解乜都冇嘅？咁然後咧同一日咧嗰件咧晏晝就先送俾你嘅，係咪好搞笑啊？總之你想象到嘅錯誤咧，呢間公司咧佢都包羅萬有，做足晒俾你。咁所以點解佢就俾人投咗係最差嘅公司啦？咁其實初頭我就喺度諗，咦乜唔係應該係 Yodel 先至係最差嘅速遞公司咧？因為話說我有2-3次派遞經驗咧，都係非常之咁好啦嚇。咁有一次咧，佢唔知點解佢將件擺咗喺我車底啦。咁然後有一次咧，就將我件擺咗喺 Brown Bin 啦。咁然後就再有一次咧，就係我甚至好似冇聽到撳門鐘咯，但係佢就咁將我件擺咗喺我門口，斜斜地擺到冇遮冇掩嘅喎。咁又唔會話驚有人攞咗啦，咁佢就走咗啦咁樣樣。咁喺我心目中 Yodel 其實真係最差啦。咁我陣間再公佈睇下佢個排名係點俾大家聽下 ，OK？ 咁我開始之前咧，再繼續講落去之前咧，咁啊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呢條片啦，咁等大家可以笑下啦呢個週末。OK， 咁講下啲數據先啦。咁其實2025年頭咧，咁啊 Effie 先至同 DHL 合併啊。咁合併嘅原因都大家都知啦，擴大呢個 market share， 咁等自己可能啲嘢可以啲資源可以共用啊，咁可以慳多啲錢啊咁樣樣。咁其實呢間公司咧就上個月9月咧先至俾競爭管理局咧去批呢一層 deal 係去進行嘅咁樣樣。咁話說咧，其實 Effie 同 DHL 咧，佢過往咧就派咗英國1/4嘅件啊，咁足足有10億件嘅。咁全國每年咧就其實有大概40億件咁多啊。咁講緊2024年咧都有42億件係派咗嘅喎。咁足對比2023年咧係升咗7%。咁其實而家點解你會見到咁多門市去執笠啊，或者 cut 啲鋪頭啊？就因為所有人都因為經歷咗個疫情之後，就係上網買啦，上網退啦，然後啲人都係上網賣嘢啦，甚至係即係私底下買賣啊交易啊，又或者係總之乜都網上面搞。網上面買餸啊，網上面消費啊，總之其實如果冇乜需要，其實唔需要出街咯。即係就算係出街都係去玩咯，而唔係去嗰啲鋪頭可能行街睇嘢。因為你去個鋪頭睇嘢個款都唔夠你網上面睇咁足咁齊啊。所以點解而家嗰啲件係升得咁緊要係有原因啦。亦都點解有肉食啦？即係點解捷克即係個有錢佬啦，點解要買 Royal Mail， 然後仲要再擴大佢嘅包裹生意，就係咁解啦。OK， 大家都明啦。咁其實咧過去6個月啦，講緊啱啱2025年4月至10月咁計啦，有2/3嘅送件咧
都係出現咗問題喎。即係好似我啱啱講嗰啲咧，派遲咗啊、派錯咗啊、唔見咗啊，全部都有發生過。咁有啲咧仲離譜咧，佢就係話送貨司機咧，甚至唔落車派件啊。咁可能佢架車就咁掉件件去你個門口度，即係所以點解啲人就投訴啦 ？OK， 就啲人就投訴俾英國通訊管理局啦。咁其實咧我自己咧就有啲方法咧，就去避免呢啲情況去發生嘅。咁包括係啲咩咧？就係平時同鄰居打好啲關係啦。咁就有時佢會幫我收個件，咁然後咧我又有時會幫你收下件嘅。咁係即係互助咁樣係幾好嘅。咁第二咧就係自從 Yodel 嗰單嘢之後咧，我喺我門口咧放咗個喺 Costco 買嗰啲大箱咧，係真係有好大個包裹都塞到落去嗰啲大箱咧。咁然後我就擺咗喺我個窗，即係 Bay Window 下邊啦。咁唔使日曬雨淋啊嘛。咁然後咧唔知點解好醒嘅喎。無論係 Amazon 啲人啦，或者係郵局啲人啦，咁佢都會知道啊。如果拍門冇人應咧，佢就會直接將啲嘢擺喺個箱度咁樣咯。甚至因為我同個郵差咧好熟啦，咁因為我請過去食嘢啊、飲嘢咁樣啦，咁佢有一次就問我：喂，阿 Sam， 即係佢用英文咁同我講啦。佢話 Sam， 你有啲件係咪直接擺落去啊？唔使拍門啦。咁我話係啊，你擺喺嗰度得㗎。咁佢就知定擺邊咯，咁就唔會話亂咁擠啊，或者又同你退翻去咁麻煩咯。咁然後第三樣嘢啦，呢個 tips 就係之前咧。有啲人啦，或者係佢哋會將件咧擺喺 brown bin 或者係 green bin 嘅。咁 brown bin 如果你用得落，可能都會好臭啦。咁green bin 就可能好啲嘅。咁咁啱又會佢支訂擺喺嗰度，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好過你冇遮冇掩又日曬雨淋。咁其實你件會瀨嘢噶嘛。咁所以擺喺嗰啲地方咯。但係如果你可以嘅話，咁有個箱又可以 secure 到嘅，咁當然有個箱喺門口係最好啦，或者有個 porch， 人哋可以開門入嚟擺，即係俾啲派速遞嘅人可以擺低件，咁都係叫做 OK 幾好嘅。咁第四咧就好似我啱啱咁講啦，如果啲速遞員咧你派得多，其實嚟去真係嗰啲人嘅，你會知道，你一同佢熟咗咧，其實佢就知道你件應該點樣處理係最好咯。咁所以打好啲關係啦，係啊。咁對你都係好啦，咁對你啲件都係好咯，即係大家互惠互利，其實都係 win win 咯，叫做。咁個龍虎榜啦，嗰啲速遞商啦，究竟邊間係第二差咧？就係 Yodel 啦，就係我啱啱講嗰個 Yodel 係第二差啦。咁原來第三差咧就已經係講緊係 DPD 啊。DPD 其實都 OK 喎，即係譬如話有時買電器啊送嘢都準時，同埋都企理啊。唔知點解 DPD 係第三差嚇。好啦，咁由頂數翻嚟咧，最好係邊間咧 ？Amazon 係最好喎。Amazon 咁我知道有唔少移英港人咧，佢哋都有做 Amazon 啦。咁甚至喺香港人村有時有啲移英港人做 Amazon， 佢哋話：喂，去香港人村有時係有得飲湯添啊！即係大家熟咗咧，咁所以變咗係都幾得意咯。即係聽到呢啲故仔都。咁第二好咧就係 FedEx， 第三好就係UPS， 第四咧就係 DHL， 第五就 Parcel Force， 咁第六先係 Royal Mail。咁因為 Royal Mail 之前話要投資好多去改善個服務啊，又話要擴大個網絡啊，咁所以變咗改革緊啦，佢哋叫做。咁其實即係 Avis 同埋 Asda 最新都宣布咗個合作咧，就係 Asda 會喺佢哋啲超市外邊咧。之前你咪會見到其他超市 Aldi 啊，或者其他超市你會見到有 InPost 嘅 locker 啦。咁嚟緊 Asda 外邊咧就會擺 Avis 嗰啲 locker 啊。但係啱啱 Avis 先俾人投咗係最差嘅速遞公司，唔知點解 Asda 會同佢合作？可能佢哋覺得遲一兩日送件冇乜事啦，對條數冇乜影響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有網上面購物過咧，就係有時有啲人嗰啲網民咧會 comment 咧就話：哇，唔係啩？你係揀 Avis 同埋 Yodel 做速遞商啊？咁我唔喺你呢度買嘅，即係個情況係咁惡劣咯。但係好彩，即係我呢度就真係好似得 Yodel 有問題咯。我 Avis 嗰個速遞員咧就係同佢熟咗，所以我發現 Avis 次次都幾 OK，冇乜問題咯。咁就唔知大家嘅 experience 係點啦。我見咧之前我 post 咧
嘅留言咧，好似普遍都係話唔好爭啦，兩間都係屎啦。咁跟住有啲人就話Avi 有好多內鬼，有 hacker， 次次咧如果買完嘢咧，都會收到假冒 Avi 嘅 SMS 喎。咁呢方面就可能大家都要小心啦。咁 Yodel 又好差喎，有啲人話唔撳門鐘，有時仲放喺鄰居個垃圾桶隔離喎。咁即係所以真係好搞笑，你有興趣可以去嗰個 post 嗰度咧去睇下究竟啲 feedback 係點啦，即係大家嗰個使用體驗，哇！究竟原來真係一個天一個地咁樣咧，真係好唔掂。咁其實到最尾都要講句公道説話嘅嚇，咁就係其實做速遞啦，譬如話做 Avi 啊，或者做 Amazon 啊，有啲演講人都分享過就係，其實每日咧有成100幾200件件去派咧，其實有時真係連廁所都冇時間去，所以點解佢會寧願掉你件件啊，或者可能拍咗門就走咗去啊，其實都點講啊，情有可原定係？哎呀，唔知點講，揾唔到個措辭，即係點解佢哋咁 rush 啊？即係可能有時未必等到你，佢就會咩啊？所以最好其實平時如果有機會，你可以同佢傾好一兩句偈，打好個關係，咁佢以後送件可以 take care 你個件，咁其實就係最好咯。咁嘅方案。好啦，咁呢排咧就做緊兩個 promotion 喎。第一個咧，大家唔好唔記得啊，就係英航嘅 AE 卡咧，平時咧佢只係會送6000個 Avios， 但係而家開戶咧，足係會送足15000嘅 Avios啊，足係2.5倍啊，2.5倍係2.5倍啊，唔好講笑。而家唔申請仲等幾時？咁只係需要咧頭3個月啦，申請開戶咗之後，由嗰張卡咧使滿2000磅就有10000 Avios 啦，足夠你係來回歐洲飛一鑊㗎啦，唔係講笑。咁另外仲有第二個promotion 啦，就係 Salesforce 個2% cashback 啦。咁佢無論係 BP、Tesco、Morrison、Asda 入油啦，都有2% 回贈啦。咁譬如話 Costco 買嘢都會有回贈啦。咁另外甚至HM Office 啊，即係換護照啊，每個人都會換嘅護照啊，都有2% cashback。所以真係唔好睇少一點一滴嘅力量啊！一年落嚟咧，真係小數怕長計。OK， 咁我覺得今日呢個古仔都幾得意啊！即係可以講下究竟而家啲速遞公司係點啦？咁以後大家揾邊間速遞公司派件都會心照啊，知道應該係點啦。同埋亦都體諒到可能佢哋平時做嘢嘅辛酸啦。咁變咗都唔會話惡言相向咯。即係就算可能有時派遲咗啊，或者係可能有啲問題啊，擺錯咗啊，即係都唔好咁嬲咯。因為係啊，都身水身汗嘅，其實派呢啲。好啦，咁中意呢條片啊 ，like 啦 ，comment 啦 ，share 啦，撳埋鐘仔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咁下次有咩新片咧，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又下次再見啦。